認識動物。小小的宇宙，叻叻的宇宙，我哋係松鼠猴。我哋松鼠猴雖然係馬騮仔，但係就有大腦袋。我哋嘅英文名 Common Squirrel Monkey， 但係我哋好有特色，一啲都唔 common。Come on， 一齊進入我哋嘅小小大世界。我哋係馬騮仔，因為我哋的確體型細小啊，身長只有35至42厘米，平均重925克。人類有32隻牙，而我哋就一共有36隻牙，比人類多。另外，我哋大腦佔體重嘅比例好高，有1比17，比人類高。所以按比例，我哋智慧一啲都唔少，可以話係最聰明嘅猴類之一啊！所以我咪話我哋係小猴子大腦袋咯。大腦袋啊，大腦袋啊，介紹下我哋嘅伎倆啦。等我動腦筋諗諗先，我哋會運用不同嘅叫聲嚟互相溝通，或者向同伴發出警告。仲有我哋會將 Vivi 搽喺手度，利用氣味去霸領地。哎呀，飼養員嚟派麥皮蟲啦！唔講住，洗手食嘢先。我哋係雜食性動物，水果、堅果都係我哋嘅日常食物之一。而麥皮蟲係我哋嘅摯愛，一派呢，我哋就好開心㗎啦。我覺得我哋好靚，因為我哋嘅毛色配搭好咯，好似背部、手腳等等係橙色或者黃色，口同埋鼻吻就係黑色，面頰同埋頸脖子兩側有白色。我哋有長長嘅尾巴，喺坐同瞓嘅時候，好多時會將尾巴捲到包住個身體，配合晒我哋嬌小嘅身形。雖然我哋嘅尾巴咧就唔識翹樹枝嚟揈嘅，但幫到我哋喺日常活動時嘅平衡。我哋除咗大腦袋，其實仲有大眼睛、大耳朵，bling bling。我哋視力好好，可以分辨唔同嘅顏色，容易揾到森林入面唔同嘅水果。頭先咪話我哋一啲都唔 common， 除咗外表有特色，仲有就係我哋冇爪，而係有指甲。你話我哋係咪有啲似人類呢？話多一啲資料俾大家知，我哋中意喺日頭活動，亦係群居動物，通常都係10至30隻一齊活動。我哋多數住喺南美洲嘅熱帶雨林，雖然現時未至於瀕臨絕種，不過過分嘅森林砍伐都會令我哋嘅數目大減。我哋一家4口住喺香港動植物公園嘅松鼠猴，無論爸爸、媽媽定2兄弟，全部都係小猴子大腦袋，小小的宇宙，叻叻的宇宙。